我係某間公司設計部門嘅阿頭，一直都覺得自己嘅生活好似好悶咁。Weekday 就朝九晚六，weekend 就約下 friend 食飯、做 gym，好似一個循環咁，一眼就望到頭。只可惜呢度係乙女遊戲嘅世界，我唔理解點解乙遊男主一定要愛上女主，所以我一直都迴避住所有嘅女性，直到佢闖入咗我嘅生活。唔係，應該係佢每日企喺我台前，拎住部電腦望住我。呢個就係新嚟嘅設計助理。Sorry 啊，我呢度唔係好識，想問可唔可以請教下你啊？其實都 OK 嘅，不過呢度同埋呢度嘅排版你可能要再執佢。不過而家啲人做嘢多數得過且過，佢應該都唔例外。啊，OK，我明白，我去試下。佢嘅笑容好似太陽咁，有啲耀眼。一開頭我以為佢會同其他新人一樣，都係3分鐘熱度，好快就會撞板，撞多幾次就會被打沉埋。不過呢個女仔好似又有啲唔一樣，佢每日都會好有衝勁咁想試下唔同嘅 idea。我啲色，O 唔 OK 啊？你覺得？都整體上都 OK 嘅，個排版都好過上一次。跟住你可以睇下個。我其實一路都知自己唔太好相處，又唔識對人太好。第一次遇到呢啲咁熱情嘅女仔，心入邊有一種好奇怪嘅感覺，好似有陣春風吹過咁。有一次佢唔小心倒瀉咗啲咖啡喺我嘅文件度。Sorry 啊，我即刻印過份俾你。下次小心啲。總覺得咁樣嘅佢應該會為公司帶嚟唔少活力。好似話我發現自己開始成日都會留意住佢做緊啲咩，好新開嘅。會留意佢喺 pantry 同同事傾偈嘅笑聲，係啊，同你。我以為。會留意佢喺 OT 認真做嘢嘅樣。有一次佢俾咗一份好差嘅文件我，啲嘢錯完又錯，我真係想即刻彈返轉頭。但係一諗到佢會因為咁而唔開心，就忍唔住幫佢改埋，同埋俾咗幾句 remark。雖然唔係啲咩大事，但係佢多謝我嗰陣時嘅笑容，令我覺得自己好似真係做咗啲咩好勁嘅嘢咁。呢種日子應該可以繼續落去㗎嗬。最近佢好似距離我越嚟越遠咁。以前成日都會主動揾我問問題傾偈嘅佢，呢個係新嘅 idea。呢幾日嚟揾我嘅次數，一日少過一日。就算傾偈都係一句起2句止。唔知喺幾時開始，我會好留意我哋之間氛圍嘅轉變。可能係少咗佢把聲，又可能係感受到佢喺度刻意避緊我。我真係好唔中意我哋慢慢疏遠嘅感覺，同埋我都好想知點解，所以我忍唔住喺 pantry 截住咗佢。有嘢忙？係啊，近排係的確有啲忙。忙到連問題都唔使問。其實我成日問你問題會唔會好煩啊？煩？係，我擔心即係啲同事會覺得我成日問你問題係特登去接近你。係個嘢飲好似幾好味。我腦海之中閃過其他同事平時細聲講大聲笑嘅畫面。原嚟佢有留意，同埋都會咁上心。唔使理佢哋啦，你由得佢哋自己講啦。我覺得你有咩問題都可以 feel free 嚟問我就得㗎啦。唔知佢聽日仲會唔會出現喺我台前面呢？
自從嗰次傾完偈之後，佢開始多咗出現喺我面前。想問咧，呢一度應唔應該咁樣？但係我發現自己好似開始有啲失控。佢唔嚟揾我嗰陣，我都會主動去揾佢。咁呢度咧？用關心工作進度嚟做藉口，就係為咗見多一陣，傾多一陣。咁啱，我想問你一個問題，你覺得呢一度 OK 嗎？當佢坐喺會議室角落頭抹會議筆記嘅時候，我嘅眼光會不自覺地俾佢吸引咗，注意力一去到佢身上面就完全移唔開。甚至有一次 OT 到好夜，我做完嘢都扮做嘢留到好夜，就係為咗等佢收工。哎呀，收工！見到佢離開，我先安心返屋企。佢可能以為一路都係單向奔赴，得佢一個人好努力咁樣追趕我哋嘅距離。但係其實我都有好努力去將我哋兩個嘅世界連埋一齊。喺佢入職咗一排之後，公司竟然搞咗10年都唔搞嘅聚餐，我梗係自肥安排佢坐喺我隔離，又食嘢到傾偈，我都溫好晒書，揀實佢鍾意食嘅嘢食同埋 topic。一開始都好拘謹嘅佢，唔知道係留意到我嘅小心機，定係酒精嘅影響之下，都慢慢放鬆咗落嚟。其實我一直都有一個問題想問你㗎。你會唔會覺得你嘅生活好無聊啊？無聊？嗯。點解咁問？因為你日日都朝九晚五，日做夜做，有時就 OT，但好似冇乜興趣咁，唔悶咩？咪仲有做 gym 咯，唔通仲可以做啲咩？例如可以拍下拖。我啲凍物俾你食。呢個係咩味㗎？呢個啊，應該係朱古力咯，呢個。哦，朱古力我中意啊！佢哋兩個同期啊嘛，我又好難救佢哋 friend 嘅。道理我都明啊，但係小情緒就係控制唔到。唔通呢啲就係呷醋？我突然間覺得自己好陌生。就喺呢個時候，我收到 client 嘅 message， 於是將計就計，諗住用呢樣嘢拉返佢返嚟。唔知佢又會唔會應承呢？幾日之後，佢交俾我嘅嘢又出錯，雖然都係差唔多嘅粗心大意，但我知佢一定會因為我嘅批評由頭到耷㗎喇。你問我，我一定係唔忍心見到佢自責嘅樣㗎喇。咁仲可以點啊？都係要幫佢改㗎喇。我仲特登加咗啲具體嘅建議俾佢參考。第二日佢拎到份文件嘅時候，明顯感受到佢眼神入邊嘅驚訝，跟住就慢慢嚟咗揾我。呢個係你幫我嘅？其實點解你成日幫我嘅？有時間咪執下咯。佢嘅表情望落去有啲複雜，好似好多嘢想講，但係棘住晒喺喉嚨咁樣。呢一次係佢第一次咁直接咁問我。呢句說話好簡單，但係唔知佢明唔明白背後埋藏嘅情感。行得未啊？行得啦。不如我送埋你。好。係喎。其實我有想同你講。我都係。我講先。
知點解每次同你傾偈嘅時間，好似都會特別開心。你之前咪問我點解成日都肯幫你改呢啲文件嘅？嗯，其實我中意咗你好耐㗎啦。原來一直以嚟都唔係淨係得我一個中意你，太好啦！唔知係佢面紅定係我面紅，白遮入邊嘅空間熱到好似火爐咁，好似被心動嘅感覺包圍住咗。如果呢一刻愛意係有聲嘅話，應該會大聲過出邊嘅雨聲。愛情從嚟都係雙向奔赴，就算呢度係乙女遊戲嘅世界，都係一樣。